今日係 Memory Day 啊，團長，我哋有咩節目啊？我哋而家沿住4號公路一直行，去到邊睇到邊玩到邊。請大家估下啦嚇。4號公路直去啊！好啦，陣間我哋好期待你嘅節目安排啊！你咁似一個人嘅你，河馬。好啦，一陣見。帶河馬出街。今日Memory Day， 團長帶我哋嚟摘果喎。我哋嚟到嗰時都有咁多人喺嗰度啦，已經。呢個其實好近嘅啫，係響Bank門，由我哋屋企過嚟大概45分鐘到啦。I spent maybe 2.5 hours waiting outside. 下咗部車之後一路行入去啊，果園度。呢啲就係車厘嘅樹 ，cherry。但係有啲有果，有啲未有喎，應該會唔會早咗嚟咧？今年？指揮啊，泊車啦！哇！呢個人已經摘咗咁多啦。嚇？唔好影我喎！佢睇到油嗰個。唔緊要，你問下佢賣幾錢磅今日？4個半啦。你影個牌啊？哦，4個半啊！我冇得爬樹，4個半人尺一磅。Hello, how are you? Good. All right. Which side better? Which side's better? It's all good. There's plenty of fruit all All right, I try this side first. Sure. $15 if you want to buy one. They're good. They're help. They'll get you good fruit. All right. Thank you very much. Have fun. Thanks for coming by. Thank you. 喂，唔好影我啊！話你郵局啊！我老婆話唔緊要嘅，咩職業喎？影佢兩個好啦。有冇試食嗰甜啫？哇！呢兩個人喺度係咁食喎，酸啊！對面我見人哋摘咗好大袋喎。頭先嗰個人攞咗4袋啦，已經已經黑色酸嘅，好酸啊！未夠熟啊！我黑嘅喎，咁唔熟啊？嗱，呢啲咪未夠熟咯，呢啲紅嘅，呢啲咁樣深色先得。唔得，唔係喎，甜喎。哇，咁酸仲係甜，你好甜啊！好甜喎，深紅色嗰啲好甜喎。我唔明呢啲點爬點攞啊！以前有梯嘅，而家佢可能危險唔俾人攞梯嘅。我找佢應該俾按金啊！我找佢15蚊嘅我。你俾按金佢啊？唔係啊，嗰個找我要15蚊啊！黐線。係咪你總之我哋攞過嚟啦。你點攞？你摘唔到喎！喂，我喂。一個人做掹落嚟咯，一個人做摘咯。我壓落嚟俾你掹啊，唔係你掹落。喂，你行下先啊，你唔使一定喺呢個位置啫。喂，可以行入去睇下。你行下先啦，你好似摘blueberry咁，你行下越行越多嘅咧，你外面嗰啲。可能底下都有好多㗎，可能。地下啊，好多啊，即係呢個地下好多啊。
對面我見到對面人哋頭先都摘好多大袋。我喺前咁咪邊應該我哋行錯行翻對面咯，唔好理係啊，到。你可以出翻去再去對面㗎，係同一檔㗎，唔係同一檔嚟嘅。你知啊嘛？對面係對面嗰間檔主㗎。我見對面嗰啲喺對面嗰度攞個水攞個桶仔嘅。買去行嗰邊，所以近啫一樣嘅。同一檔嚟嘅，冇嚟咁近。係啦，好甜喎，美麗，點解你覺得酸嘅？酸啊！啲酸啊！你攞粒深色嘅食物好甜，我都係深色嘅就算啦。你拍係啊係啊。咁樣就影。哦。得㗎。哇！呢啲都哇！呢度點解先啦？唔得啊！啲湯冇乜滯喎，試下甜。試下美樂啊！呢個好正嘅喎。嗰個啊。食下甜甜。good 係嘛？少少。但係好濃啲車厘子味喎，好正喎！我頭先食嗰粒。咁樣。哇！你哋揾到一樖好甜啊！睇下先。咧，你呢度拍上去啦，呢度見唔見到成串啊？你有個排上去好高啊！呢行石係咪深色㗎？好甜喎！呢樖好甜啊！我哋食咗啊！阿爸嗰度先有。嚟嚟。哇！睇下你哋有咩收穫。嚟，影下阿蘇有幾多收穫先。兩粒，好細粒喎兩粒，咁細粒原來細。呢度有幾多啊？呢度最多3磅。2、3磅咁上下啦。仲有呢兩粒咩？ Kevin，你執到幾多啊？你執咗？我唔知啊，都有2磅幾啊。有冇2磅幾啊？到1磅。有啊，呢度。你攞起個桶嚟稱喎，唔好計埋個桶嘅重量喎。呢兩粒。係啊，你唔大咩？誒，上高嗰兩個得唔得？呢隻你認為就夠啦喎。夠啦。唔怪之人過嚟呢邊啦，原來呢邊係。喂，車田嗰邊啊？嗰邊幾大？望落去係咪大唔大呢個？呢個。2粒好細一個啊！下低嗰啲喎，一直落睇睇啊，幾大啊？好大，3粒啊，大唔大？你試咗嗰棵樹甜嘅要？唔係呢個你咪炸開嘅？咁細粒佢咯。好細粒，細粒唔好愛。隔離啊！嗰個。粒細粒。唔係啊，嗰度啊，直落呢2粒啊，好細粒啊！而家嗰條都細粒嘅，唔大粒嘅。哇！咁大粒仲係細粒？俾你老婆啦，我唔愛啦，夠啦，我夠啦，食都夠。唔少㗎。咁快飽？唔飽啦。想飽啊！ Now you know, right? Now you know what an unripe cherry tastes like. Yeah. 試下揀佢有冇大啊？紅卜卜、靚立立，哇，係好有收穫喎！好靚。我哋屋企嗰波得幾粒今年？都冇佢咁肥大係嘛？細粒啲，但係甜啲。係咯，呢棵好肥大喎。好大粒嘅喎，一個嘛，呢埋。一好大粒嘅喎。好多啊，高得滯摘唔到啊！大粒，大粒可以大粒啊！再上高啊！哇，老豆呢度成串啊，老豆。佢有啲工具提供俾你咧，係身高嚟到摘落嚟嘅，但係要15蚊租喎，15蚊淨係租嗰個嘢喎。咁你又要 cherry 又要4個半銀錢磅，咁咪加埋仲貴過 cherry。
所以我哋上次都係用手摘算啦。呢粒太細啦，見到啊？邊啊？誒跌咗。以前咧就有條梯俾人哋可以擒上去嘅，而家唔知係咪為咗安全，佢唔準爬樹啊，所以就上高有好多啊，下低就冇晒啦。嗰啲大粒啦，嗱，呢大啦，呢大啦，有邊啊？夠咯係咪應該我哋？係咪好多啊？哇！呢粒大啊！嗱，呢度成村啊，成都搭唔搭到先？你睇住啊！你一搭落嚟不得了啊！哇！呢個人太危險啦，做嘢。係啊，好貴喎！呢粒 cherry。都甜啊！你小心下，你小心搭。呢棵都甜喎。搭唔到就算啦。誒，都甜。哇！你睇住啊！哇！好在我睇住喺後面。嗰粒啊！冇啦喂，幾廿歲唔好搞啦嘛。男仔我呢棵掹落嚟又可以摘到啊！美麗。你睇你隻手都爭咁遠距離，我都爭你咁多啫。唔係嗰邊個頂仲有粒啊！你去嗰邊個頂摘啊！哇！隻老豆你真係狼死啊！你呢度啊，呢度下低啊！睇住啊！啲樹枝吉到你啊！下低嘛摘到啦嗱，幾隻啦？摘唔到黑，唔夠粒，咩唔夠幾？就係呢個肥仔擒樹，你見到呢個肥仔擒樹啊？係嘛？好細粒呢唔得嘅，俾人摘晒佢哋。呢唔得，呢幾粒得唔得？而家唔得啦，咁紅。都話你試一粒好食嗰棵先。係啊。唔係佢唔得啊，而係你唔得啊！你。哇！入邊咧好多喂，喂 ，Sadie 呢入邊有好多啊 ，Sadie。你睇甜唔甜？你睇甜唔甜？呢度有一粒啊！呢度有好多啊！呢度。嗰邊啊？你又望入去睇下。嗰粒啊，嗰度啊，嗰度有一粒啊！哇！呢度上高一抽抽啊，上高多到。哇！嗰個係遠啊！唔遠啊 ，Sadie 先。喂，前米波。喂呢邊啊，喂，過嚟睇呢度啊！包你有興趣就喺度。嗱，唔大粒呀？你睇多到入邊，行都摘到啦，已經行入去嗰度啊，嗰邊啊要我諗要。誒，嗰度兩粒啊，黑嘅。你哋要啦，我食啊。食啊嘛，得唔得？得。甜過其他喎。呢嗰度啊，嗰邊有兩，但係好似唔係咁好味，好似苦苦地咁樣。係咁噶嘛，啲 cherry 味係有帶少少甘味嘅。你睇下呢個人食，食一磅賣一磅喎，佢話。咁啊拉勻翻啲價錢平啲喎。係咪啊？係啊。食咗開胃啊！開胃啫，嗰時好嘢。胃酸咧，大佬唔係好酸啊，抹咗佢。唔係啊，甜唔甜啊？好濃味啊！呢度有一粒啊大嘅，一粒啊！好睇甜唔甜，攞隔離嘅攞嚟試下甜唔甜。都夠啦，老豆我哋。差唔多。走啦！好甜啊！好啊。多㗎啦，揀選下啲唔得嘅先抌咗佢。抌咗。哦，我哋大有收穫。你2桶啊，你係嘛？你有冇啊？我俾啊100蚊唱，幫你幾萬先。唔收啊有啊。有啊，得啦。你俾唱咯。你自己俾啦。自己俾先啦，自己俾。車嚟唱啊，有啊。買一鑊啊！自己都識搞啦。上次買咗鑊。放一齊啊嘛。打啲槍字啫。
Oh, you want a $20 bill? Or Both together, maybe. Oh, No, they're no. all together? Yeah, all together. Oh, okay. Corals are going to be a little bit smaller. They're going to look like that. Utah Giants are going to be like wider body cherry. Lavenders are a little lighter. Those ones are kind of like dark. How much?差唔多，反正 OK， 快啲嚟，OK， 我咁收俾，收呢個快啲。All this yeah，快啲。 Hello, nice to meet you. Yeah, together，快啲。These three? Yeah, OK。咁你咪減咯，而家396咪，即係都冇得俾咯，依家。OK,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guys. Thank you. Bye, thank you. It was 40 all of them. That's 60. 40蚊啊，所有加埋。They were all 40 together. 好 OK。嚇？開始。未開始俾佢講啊！我哋晏晝嚟咗呢間 LH Kitchen 喺 Trace 嘅，呢間嘢唔知幾多年前食過一次。個價錢都幾 OK 嘅。Kitchen Blue。呢度出名呢個黑 stone 煲，我哋今日試翻呢個黑 stone 煲。我哋嗌咗2個 order， 2個17嘅，咁仲有一個呢個23號呢個，你係咪嗌咗個 regular 嘅？ large regular， 你係 large。你冇講話 large。咁啊，蘇怡嗌咗啲咩啊？蘇怡嗌咗個咩啊？蘇怡嗌呢個唔記得咗喎。好蘇怡嗌咩？唔記得咗喎。我唔記得咗。咁咧飲咧，我哋嗌咗個 honeydew milk tea 啦。一個 avocado smoothie， 咁咪 add 呢個波霸啦。你有冇話咩飲啊 ？Ice water。你唔知輸嗌飯定嗌咩㗎？咦，有 lunch special 添喎。 任你加嘢㗎，可以呢度。越南嘅米粉。呢間嘢都好多嘢食喎，有一個 combination 嘅炒飯啦。我哋啲嘢嚟晒啦，咁我哋團長介紹我哋今日食嗰啲嘢點樣食法先。呢個就係與別不同啦，從來未見過嘅牛骨過橋越南粉呢嚿牛骨，哇！真材實料，見啊，大嚿，哇！真係牛骨嚟啊，唔係假㗎嗱。哇！真係大嚿嘅真材實料啊！你睇下我哋啲過橋嘅肉。 呢啲牛肉啊，呢啲牛扒葉啊，呢個粉，咁點樣食法咧？首先將啲粉 OK 盡量擺落去，
個食法係咁食法嘅。盡量擺落去啊！啊，過橋式食法啦！你大家都見食過過橋米線㗎啦，差唔多一模一樣㗎啦。但係今次喺越南餐館可以食到啲過橋喎。係啊，從來未見過㗎啦，與別不同啦。石頭火鍋咪用。跟住咧仲有啲咩落啊？芽菜啊，啲使唔使落？嗱，呢啲女學啲芽菜啦，好正，真係慢慢從來與別不同啊！從來未見過啊！啲芽菜啦1分24秒。 1分24秒啦，差唔多啦。呢個牛骨真係汁味啊！ OK， 你介紹埋阿蘇怡嗰個今日嘅 order。介紹個半正嘅牛仔骨飯。哇，好似色香味都齊梗係啦喎。，仲有綠茶。大麵車綠茶。試下俾你飲，好冇味啊？未啦，呢個就係嗰個雲吞咩啊？雜錦海鮮雲吞。出邊個碗仔嚟啊？咁我呢個好味，好味啊！正。你都未食，睇啊，要買相已經靚啊嘛。哇，有味喎！好正好正。我呢個咧就同阿團長嗰個一樣，我多杯飲嘢。佢俾啲菜。我老公你唔使啊，俾你，我俾你。我有啊，你有俾你老婆啦。仲有一個雞翼啊！哇，雞翼睇個賣相幾好喎，雞翼。係喎，幾好喎，試下。個飛條，擺起做。媽幾啲嘅，你諗唔諗？一啖好啦，我唔要喎，可以。